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杏鮑菇炒肉絲，主要嘅材料有今日咧我買咗一條好大嘅杏鮑菇返嚟，我哋將佢洗乾淨，抹乾淨晒啲水，然後跟住就將佢斜切一件件。斜切主要嘅原因就係希望咧切絲出嚟咧佢比較長身一啲。我哋咧先將佢切成厚片，大約咁嘅厚度就啱啦。跟住就將佢切成一絲絲，就好似而家咁嘅粗度。跟住擺喺旁邊備用。再將甜椒將佢切成幼絲。今次我就揀咗紅色同埋綠色，主要都係想顏色配搭得靚啲啫。我哋切去咗中間嘅囊之後，將佢全部切成幼絲就可以啦。跟住我哋就準備埋一啲蒜蓉啦，將蒜頭粒，然後跟住將佢拍扁，再剁碎成蒜蓉。跟住就將乾葱，將佢切成絲。將呢啲嘅香料準備好晒之後，擺喺旁邊備用。我哋就醃下啲梅頭肉先啦。我今次咧用雙黃生抽咧嚟醃佢，希望再更加好味啲。大約落1湯匙，跟住就再落1湯匙嘅紹興酒，先撈勻啲豬肉。豬肉你可以買瘦肉又得，又或者好似我咁樣用梅頭肉。跟住再加入1茶匙嘅生粉，撈下佢。跟住再加少少嘅清水，最主要係想啲豬肉絲咧再吸多啲嘅水分，等佢鬆軟啲。撈完之後，最後咧我哋都加啲生油落去，跟住將佢醃15分鐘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就將剛才已經切好晒嘅杏鮑菇，用油同埋水撈下佢。因為有廚師分享過，佢哋話如果用呢個方法咧，就唔使預先咧將啲杏鮑菇用水去煮，咁樣咧更加原汁原味。等我都試下係咪真係好食啲先。我哋撈勻晒之後咧，跟住就可以燒熱隻鑊，加少少嘅油，就將剛才撈過嘅杏鮑菇放入去炒下佢。跟住我哋加少少嘅鹽同埋糖做底味。炒勻之後，跟住咧我哋加少少嘅水，將佢冚蓋煮1分鐘。煮完1分鐘之後，睇下啲杏鮑菇已經變晒軟身，同埋差唔多熟啦。跟住我哋就將佢滗翻起，連埋啲水一齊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我哋再用同一隻鑊，加少少油，爆香啲乾葱。跟住就再將蒜蓉都加埋落去。跟住我哋就將啲肉絲咧，可以放入去個鑊裏面去煮下佢。我哋大約煮到佢6-7成啦，6-7成熟之後，我哋可以將正話煮杏鮑菇嘅水都加啲入去，然後跟住就放埋我哋嘅調味料啦。今次咧我用咗台式嘅陰油膏，如果冇陰油膏嘅話咧，用蠔油嚟代替都得嘅。跟住再加1湯匙嘅老抽。炒下佢之後，就加入埋甜椒絲啦。我哋將佢炒勻，再將杏鮑菇回鑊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加入老抽去同佢調靚啲顏色。炒下佢之後，最後有一個最重要嘅步驟，就係我哋加少少嘅醋入去。煮菇嘅時候加入呢少少嘅醋，喺食嘅時候冇人會發覺㗎，但係就有畫龍點睛嘅作用。你哋都試下。嗱，呢個杏鮑菇炒肉絲就完成咗啦，又爽又好味。你哋都試下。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